入面會有半熟嘅雞蛋半熟卵、牛當飯上面嘅牛肉、牛皿、味噌湯、味噌汁、飯、ご飯，同埋我追加咗三文魚、焼き鮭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わイギリスでも自分で作れる。この半熟卵ないじゃん。自分で作ってたら鍋で。めんどくさい。ちょっと塩辛い。だから豉油嘅日文就會係醤油。然後佢呢一度有焼肉燒肉嘅醬、甘口ソース，仲有柚子醋、ポン酢，跟住仲有燒烤醬、バーベキューソース，啲紅色嘅生薑、紅生姜。我哋而家喺區役所度辦理緊手續啊！區役所就係區役所，區役所。區役所就好似香港嘅身份證辦理中心咁樣。咁如果當大家呢要去日本中長期滯留啦，譬如係 Working Visa 或者係配偶簽證呢一啲目的咁樣去日本嘅話呢，就要去區役所區役所去辦理住民票住民票，去話俾日本政府聽你喺呢一度住咁樣啦。